上火嘅呢個南瓜蒸排骨啊，你加咗一樣醬啊，哇已經整得好好食啊！你睇下，準備嘅材料好簡單，買咗排骨啦，你中意2條又得，3條又得。跟住咧南瓜咧切到呢啲手指公咁上樣闊，我就咁樣鋪好佢，約定啲新鮮嘅蒜蓉。之後啊，我用啲生粉啊洗咗佢2次啊，咁樣佢更加之滑啊嗱，咁樣浸咗啲血水出嚟啊嗱，咁啊更加滑啦。好啦，我中意點樣去撈味咧？嗱就好簡單，就係啲蒜蓉放埋落去，哇多啲蒜蓉咧，食起嗰種味啊特別靚啦。依下仲多要落2羹嘅，2羹黃咗上，跟住咧落少少嘅胡椒粉、麻油增香下啦，少少嘅鮑魚汁，即咁多，放埋啲料酒嘅啲啫喱，嗰啲黃豆醬鹹嘅我就落1大羹嘅糖過去，2羹嘅生粉，鹽咧就係佢嘅底味，啲咁多就得啦，鹽啊放少少水落去，落埋啲油，而家撈勻佢就得啦，撈好咗啲排骨。一聞落去已經香噴噴啊嗱，更加咧我哋落呢啲咁靚嘅南瓜，放咗佢落去個面嗰度。哇！啲南瓜熟晒，嗰啲排骨嚟正啊！好，滾住佢。嗱，滾水計分時蒸夠16分鐘，因為有啲南瓜嚇。嗱，夠鐘啦！哇！你睇下啲南瓜熟晒啲味靚到，跟住呢個時候撒呢啲葱花上面，你睇下。食肉幾強，仲有唔使食咁多肉啊嘛，食底下啲南瓜，好高級嘅享受啊！馬上今晚諗唔到食咩餸就煮佢啦，俾個點讚分謝你。